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要做一件全香港嘅 foodie 都會羨慕、妒忌同埋恨我嘅一件事，就係一日之內要連食2間全香港最難預約嘅日本餐廳啦。究竟係邊2間餐廳呢？我哋1、2、3一齊答好冇啊！1、2、3，紫薇，冇錯啦。其實我平時咧真係好唔中意拍啲 omakase 啊或者壽司店啦，因為1嚟唔可以帶攝影師啦，2嚟咧我又怕影響到其他食客喎。但係今次呢個咁難能可貴嘅機會，我哋竟然可以 book 到晒呢2間餐廳，所以我唔理我嘅腸胃啦，就算食到嘔我都一定要去。聽聞佢哋今個月6月咧，餐廳換咗啲新氣象喎，咁我哋梗係第一個即刻去拍下佢先啦，即刻出發！我哋而家入去揾下呢間餐廳嘅主廚先。親愛的輝哥，你好，很幸運能拍到你們的餐廳。呢位就係人稱親愛的輝哥嘅輝哥啦。除咗係 Murasaki 嘅主廚之外咧，好多人嚟呢度開酒都係因為佢，而好多人係咁喺度開 DLC 都係因為佢嘅食物。上個月你們的銀關魷魚飯很有名哦，可是剛過季了會有壓力嗎？我們其實都會一直隨着季節去準備不同的一個飯，當然也會繼續做出一些大家喜歡的一些季節的一些料理。佢嘅意思即係話俾大家聽，佢無論做啲咩好，都已經係屌打噶啦。啱啱話咧嚟到紫薇就係要睇下佢哋嘅新現象，因為聽聞佢哋今個月啦有好多嘢都換咗新。第一樣要介紹嘅單品咧就係新嘅餐品啦。多謝 Murasaki 選用咗我哋工廠嘅餐品啦。大家如果最近有去 Murasaki 試咗呢張餐品之後，你覺得係唔舒服，不妨留言話俾我知。如果我收到多過10個 PM 咧，我即刻幫佢哋免費換過晒啲凳。而第二個轉變咧，我就發現原來今次咧佢哋換咗一個新嘅 sommelier 咯。佢曾經係喺 MO 嗰度做過 advanced 嘅 som 嘅。睇到呢度嘅格局咧，就知道呢一間係一間專係為大家飲酒而設嘅日本餐廳。第一啖竟然唔係壽司，而係香檳。第一支香檳咧係 Behesh 嘅 Green Champagne 啦 ，with Songsan Comfort Product， 即係話佢淨係出產咗850支嘅啦。去到我第2啖嘅都仲未係壽司，嚟自日本佐賀嘅大蜆啦，再配一個高湯，俾你飲完一啖 champagne， 即刻俾啖熱湯你暖下胃喎。哇，好大隻啊！終於食到我今日第1件壽司啦！我啱啱食到第2件壽司先發現咧，原來呢度唔止換咗新嘅桑啦，唔止換咗新嘅餐凳啦，仲換咗一個新嘅師傅。我仲諗緊，咦，點解今日余文樂會幫我練壽司嘅？多謝新師傅，有冇人話過你好似余文樂啊？都有嘅。哇！未試過喺一間日本餐廳裏邊嘅 lunch 咧，個熟食係咁震撼嘅。紫蘇葉包住奄仔蟹嘅天婦羅，每人都會有一個奄仔蟹嘅蟹殼。天婦羅嚟講咧，個皮漿咧夠晒薄咯。好脆啊！呢一道熟食又係好誇張，佢除咗一嚟好有氣派之外咧，佢下面個碟係熱噶啦，連個鮑魚殼都係熱嘅。一般出面嘅鮑魚乾醬呈嘅方式咧，間都係一模一樣，切3塊黑鮑俾你啦，就裝住個鮑魚乾醬，咁俾你將啲鮑魚飲落啲醬，食完之後咧，最後咧就擺一嚿飯俾你。呢一度係我人生第一次見到一個鮑魚乾醬嘅最新呈現方式，搭配嘅係一個鮑魚乾醬撈麵啦，上面再擺埋一個阿 chef 自家發酵嘅蒜蓉醬，好香啊，好香蒜蓉醬味啊！加埋個蒜蓉醬上面咧，係令到你成個味蕾有一個衝擊感，個衝擊感係又係令到你想走嘅。所以我終於知道，即係主廚佢嘅威力咧，就係佢喺設計菜單方面，會令到你每一啖都會想嗌走咯。今日有一個追加嘅單品咧，就係啫啫魚翅。原本咧我都唔算追加噶啦，但係阿 chef 應係就可以親自嚟問我追唔追加，我梗係即刻追加先啦。等一下有一個啫啫的這個甜點，就是請問你要追加嗎？你這麼帥，我當然要追加啦。我今日呢一個咧係一個天婦羅嘅魚翅，淨係見魚翅都值得啦。原來佢個上湯係用 Iberico 嘅火腿熬成嘅濃湯。佢呢個上湯咧又唔會過分地鹹同埋濃喎，冇蓋過咗佢魚翅呢個天婦羅做法嘅煎炸嘅香味嘅。呢件海膽壽司就係由阿二廚 Calvin 去做嘅。今時今日 market 嘅人咧，已經唔會再話睇一件海膽佢個牌子啊，或者一定要係拍賣級 No.1 啊。唔知係咪因為曾經有一間紙店，佢不停重複用嗰個海膽拍賣級嘅 No.1，俾人哋爆咗出去之後咧，大家咧就冇用呢個做法啦。其實今時今日咧有好多其他小眾嘅牌子啦，都係唔錯嘅。
我啱啱再望咗一下佢哋嘅 wine list 咧，呢一度應該係全香港唯一一間日本餐廳裏邊冇專賣 sake 嘅，主要都係一啲香檳啊、白酒啊、紅酒啦，唯一一支 sake 就係 Iwa。咁 Iwa 大家都知係邊個做嘅啦，Dom Perignon 嘅前 Cellar Master 阿 Richard 做嘅一個sake 啦。Dom Perignon 而家現任嘅 Cellar Master 阿變生咧，啱啱上個月都喺呢度啱啱食完飯。兩支 DLC 話下次就可以 book 到夜晚㗎。咦？呢啲傳聞嚟嘅啫喎，傳聞嘅嘢咧，大家千祈唔好信啊！我哋而家就到咗 Sushi Harley 嘅門口啦。雖然今晚我哋係食7點啦，但係而家準時6點半咧，我哋就已經到咗門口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，日本師傅最討厭一樣嘢就係食客遲到。我之前有啲女仔 friend 會話遲到5分鐘啫喎，哈胡神就黑面嘅。但我想講話，點解我哋坐隔離嘅食客要為咗你嘅遲到而埋單呢？所以呢一樣都係我非常之欣賞同埋敬佩哈胡神嘅一點，就係佢係一個非常之有底線同埋有執着嘅師傅。所以佢啲食客咧都會係一啲非常之有水準同埋有質素嘅客人。其實子晴咧已經踏入咗第4年啦，但係點解我今日先嚟拍呢條片呢？因為呢間餐廳本身就已經唔需要人哋去拍佢，佢本身就係一間一位難求嘅餐廳啦。其實我今日咧已經係我連續第3個禮拜嚟呢度食飯。點解佢哋啱啱踏入4週年，我諗住過嚟拍片呢？因為其實佢哋啱啱餐廳已經換咗好多新嘅面貌啦，就好似呢啲小器皿咁樣啦。阿哈胡神啱啱2個月喺福岡嗰度親自選購翻嚟，仲有呢一個陳列櫃咧，一定要介紹一下。基本上呢個架上面好多嘢都係哈胡神嘅小粉絲送俾佢嘅，例如有呢個馳名嘅拉布布啦，隔離仲有呢本圖鑑。究竟佢嘅粉絲係咪想教佢點樣整壽司呢？大家睇下，而家6點56分咧，全世界都已經到晒。啱今個禮拜先到嘅春子雕，我上個禮拜一嚟咧都仲未有啊！點解會咁中意 Sushi Harley 呢度啲飯咧？佢係練得非常之有空氣感啦，你見到佢成個型咧係拱嘅。第二樣嘢咧，就係佢係好 keep 到嗰啲魚啊嘅鮮味同埋個風味嗰個 umami啊，佢係完全係一個超 classic 嘅江戶前 style 啦。但係其實我最中意咧，就係佢個壽司飯咧本身係偏酸啦，佢用嘅赤醋咧係混合咗好幾種佢自己精選嘅赤醋嘅。咁正經嘅，今日嘅哈胡神同平時好大分別。我偶像包袱啊！我喺 Sushi Harley 裏邊咧最中意嘅 No.1 一定係阿加咪啦，第2咧就係鳥貝啦。但係咧每次嚟都係食鳥貝壽司嘛，第一次係食到鳥貝係咁樣嘅狀態。佢啱啱係喺入邊烤咧，烤咗大概2-3成熟度啦。其實而家食到中段咧，你會睇到阿哈胡神咧，其實佢喺第1件壽司同埋第2件壽司嘅時候咧，已經會留意住啲客，即係睇下你究竟係用手食啦，定係用筷子食啦，定用左手食定用右手食啦。咁樣佢捏嗰個壽司飯嘅質感啦，同埋個方向俾你咧，都係會唔一樣嘅。你就千祈唔好話第1件又用手食，第2件咧又喺度攞筷子夾咁樣咯。好難捉嘢啊！我啱啱未話佢係一個好有原則同埋好執着嘅師傅嘅，佢就係唔會立亂喺度幫啲客話多飯啊、少飯啊咁樣。我記得咧曾經去過一間香港師傅主理嘅壽司店啦，我聽到隔離個客話走飯喎，走飯，你連壽司店食走飯咁，不如你去茶餐廳啦，係咪啊？唔止可以走飯，佢可以多葱多絲好添。好難捉嘢啊！我本身咧係超級中意食香魚噶啦，不過咧你見到佢呢個香魚同出邊唔一樣咧，加咗一啲青瓜蓉啊擺喺上面啦，就唔會覺得成件事好膩啦。其實我最中意食嘅香魚食法咧，就係唔擺呢個青瓜蓉喺上面，因為其實食香魚咧，第一啦就係食佢個頭，佢個頭咧一定要係酥脆啦，咬落去咧係會有少少苦苦甘甘地，又食到去個魚身嗰度咧就要食到皮酥肉嫩啦，咁啊連埋啲骨咧都可以吞埋落去嘅，然後去到個尾巴嗰個部分咧，佢係要燒到好似一夜光咁酥脆。咁先係一個100分嘅香魚。呢個 Anki Mo 咧係我哋最佳嘅，我見到咧全場每一個都最佳啦。俾呢個羊群心理壓力嘅影響，我而家都一齊食啊！Sake，因為傳統嘅 Anki Mo 咧係用紅酒浸嘅，我啱食落去，好似唔一樣咗味咁。原來佢唔係用傳統方法，唔怪之最佳啦呢一個。我平時係一個對拖羅同埋 True 拖羅咧完全冇興趣嘅，但係 Sushi Harley 嘅 True 拖羅咧我係一定會食。佢係完全唔會有嗰種好肥膩啊，唔會覺得哇成口油啊！你見到呢件阿加咪壽司，點解係我心目中 Sushi Harley嘅王者？你望到佢成個型啊！哇！你睇下佢個拱形同埋中間個飯嘅空氣感 perfect 到，有個美感，去到我嘅味蕾都係100分，全香港 No.1，絕對冇之一。呢個係我每次嚟一定要追加嘅紫蘇拖羅卷，已經係我連續第3個禮拜食第3次啦。我推薦每個人嚟追加一定要揀呢一個。冇諗過原來紫蘇同埋拖羅係可以咁夾㗎。
如果喺呢度飲完酒，你 feel 到有啲醉醉地，一食呢一個整酒乾飄卷，我 feel 到食完呢個卷之後呢，哇，打通晒你24度動脈，我上2個禮拜嘅感冒都通晒而家。最後一個你要唔要？即係唔要嘛？其實我問佢呢係出自於禮貌，我一啲都唔想俾佢。多謝黑姆神，睇我食咗最後呢個泰卷。泰卷呢，即係全家福，咩都有晒喺度啦。最後一樣我最欣賞 Sushi Honey 嘅係佢無論壽司啦、熟食啦，到最後嘅甜品呢，佢都係做得好用心嘅。佢唔會話最後問你要唔要一個雪糕啊，或者布甸啊，或者一個水果咁樣去忽悠你就算啦。由之前嗰個粉紅色士多啤梨個鷹餅啦，去到今次係一個抹茶奶凍，你睇幾有儀式感。哇！點解今次我覺得呢張餐凳有少少唔同嘅咧？坐落去唔單止個質感好好啦，而且個坐感仲好舒服添。咁係因為其實呢張餐凳咧係我哋嘅工廠做嘅。好多人咧成日喺我啲片下面留 comment 啦，就話你成日拍嗰啲餐廳係咪幫啲餐廳賣廣告咧？我拍嘅餐廳佢哋係從來都唔需要人哋賣廣告，真正需要賣廣告嘅係我。如果大家想擁有同 Sushi Honey 同款嘅餐凳咧，記得睇翻呢一條片咧，同埋喺下面留 comment 俾我啦。